陳卓明，人稱明哥，香港深水埗北河燒臘飯店嘅老闆兼廚師。呢間飯店以價廉物美見稱，深受區內基層市民歡迎。而且呢間店鋪長期為區內基層市民義贈飯盒，因此有愛心飯堂、良心飯堂等嘅稱號。我哋就固定咗星期六去啦。批飯就2年幾前就同明德分享嗰陣時合作，佢哋訂飯去派，我哋協助佢。咁大約運作咗1年半到開始，我哋自己去派。但係咪聽你講有老人院㗎？每個星期去一間老人院啦，琴日去一間老人院啊嘛，有20間到20間。即係第一次就係因為我哋面臨結業嗰段時間咧，有啲社會力量幫到我哋生存，咁我哋就最後承諾，我哋夠開支、夠出糧、包租，咁我哋就唔加價，咁就希望所有街坊都受惠。而家穩定咗添啦，多咗即係生意好咗啦嘛。即係比如我哋派飯，咁人哋嚟訂飯，我哋都係做生意形式噶嘛，只不過係賺佢平啲啫嘛。人哋一盒飯，比如32蚊，賺10幾蚊嘅。咁我哋22蚊就賺得幾蚊嘅啫嘛，咁我哋唔係靠即係一個薄利啦，第二個就派飯嗰部分我都有幾蚊賺咁樣咯，咁我哋唔係做多啲咪先至夠啦。其實做我就最主要嗰個心係心平氣和，就同埋都冇咩其他鬥爭存在嘅，咁就容易溝通啲咯，同埋遇到啲問題都容易解決啲咯。明哥喺開設呢一間愛心飯堂之後，曾經聯同好多非牟利組織派發飯盒俾有需要嘅人士，例如街頭嘅流浪者。喺期間，亦都有唔少有心人陸續捐錢資助明哥佢哋，以及喺每個星期六做義工幫手派飯。我哋就上 Facebook 嗰度嘅，咁就 search 明哥，咁就因為知道佢會有呢個活動派飯好有意義，咁我哋就去揾呢啲資料，咁然後就揾到阿珊啦，咁就我哋就參加咗第一次嘅派飯活動啦。第一次，之前有做開其他義工服務嘅，今次第一次，我諗住都係同佢哋接觸下，想知道了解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嗰啲。咁我就期待，其實都係想同啲老人家或者啲露宿者接觸一下咯，即係知道佢哋其實佢個生活環境係點樣啦，知道佢哋係點樣咯，咁俾啲暖佢哋啦，都係。有時可能政府未必幫到嘅，咁希望我哋市民可以盡量幫到手，就大家出一分力咁樣咯。幸福嘅感覺，我就覺得幸福唔係地區嘅性嘅問題嚟嘅，係你每一間屋企你自己啲人點樣相處，你啲屋企人喺度，你都開心，大家其實已經係幸福，即係唔在於地域性呢個問題。如果真係一個好有善心嘅老闆。家長年紀30人到咯。Clara 呢邊。有啲嘢俾你用㗎。本身派飯之前咧就以為係得10幾個人嘅，點知嚟到原來係好大班人咯，同埋有啲亂嘅我就覺得，但係開頭就會唔明點解要咁多人，但係終於都明啦，原來嗰個秩序啊原來佢啲飯會俾人偷啊，原來有咁多露宿者喺度啊，即係今次活動第一次莊園先至知咯，所以都幾 surprise。第一次喺街頭拜飯，咁個感受好深刻咯。原來天橋原來住咗好多人嘅，原來我哋自己係好幸福，咁所以我希望有機會再多啲參加呢啲活動咯。係啊，其實都幾
幾感受幾深咯。我都唔知道原來有咁多露宿者喺附近，同埋原來佢哋即係完全睇到我心目中咧係可能係一兩套衫咁樣，原來佢哋有一笪地方咧都掛起晒咧，原來佢哋會聚居埋一齊咯，同埋佢哋都幾客氣㗎。同埋原來自己出少少力咁，原來其實佢哋已經感到好幸福。係啦，啲婆婆仲話我哋好有心，但係就覺得冇乜嘢。我哋出咗好少少力，但係嗰個飯對佢嚟講，可能已經係好大嘅幫助。我覺得深刻嘅就係去到天橋街市隔離嗰度咧，就係原來有咁大棚嘅露宿者咯。係 which 係我冇諗過，或者係我自己未見過，我係唔會相信香港有啲咁大棚露宿者喺度嘅。咁希望政府幫多啲手啦。咁大家市民就出多啲力啦。我認識多咗呢個社區咯，我唔完全冇行過呢一邊呢一帶咁樣。開始鋪頭無非都係想賺錢，儘管物價通脹，但係明哥依然堅持唔加價，彰顯佢哋深水埗社區嘅愛，將幸福傳俾深水埗每一個人。其實我哋每次派飯就希望多年啲人參加啦，喺派飯行動裏邊呢，希望佢哋能夠體驗得到低人行嘅生活。咁喺呢段時間就培養到佢哋有咁嘅愛心，即係可以睇到好多人能夠穩定咗兩餐，我哋就盡咗我哋嘅力，可以幫到幾多就幫到幾多。咁就希望政府做多啲嘢，咁可以解決到佢哋嘅問題啦。因為我哋大家都一齊面臨困難嗰段時間，咁最後有社會力量幫到我哋咧，咁我哋就承諾咗保持我哋現時嘅橋樑嘅作用啦，就等多啲有心人士參與。